呢個未來咧已經悄然咧咁趕上咗我嘅設計啦。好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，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。冇錯啦，又係呢個滑板燈啊，第一代嘅單車燈啦，玩到去嗰啲light strip 啦，即係再之後嗰啲utility light 即係玩 trick 專用嘅perfect trick light 啊。咁而家又有更多嘅新嘢啊，就係呢個Grind King 嘅 Locker Truck Light 啊。一個好大嘅分別，你就會見到咧，佢係裝係個 truck 裏邊嘅啦。即係我啲舊燈又好 perfect trick light 又好啦，所有嘅嘢咧都係好似都要外掛嘅。今次嘅 Locker Truck Light 咧就係佢就係藏咗喺個 truck 裏邊㗎啦。打個比喻咧，就係戰鬥機咧掛啲飛彈喺個機翼外邊啦，跟嗰啲咩 F-22 F-35咧，佢個彈倉啲飛彈咧就係收喺個機腹裏邊嘅你撞到盞燈嘅機會係零啊！咁點解盞燈可以收喺嗰個base plate 裏邊咧？呢個 Indy 啦，大家都好熟悉反轉個 base plate 嚟睇睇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基本上咧成嚿咧係實心嘅。唯一有空間嘅位咧就係你嗰個傾偏嗰個位啦。2025年 update 嘅 Grind King Locker Trucks 佢個 base plate 咧其實咧就好多空位嘅。你會見到啦，即係你可能擔心，喂，咁多空位穩唔穩陣喎？咁佢梗係穩陣啦。佢呢啲係設計過噶嘛。咁你見到佢裏邊咁多空間啦，就自然咧可以塞嘢落去啦。做一個新燈之前咧，即係我自己都做過唔少 research update 下自己嘅。即係我做晒各種各樣嘅新嘅 research 之後咧，我發覺呢扎新嘢咧，其實係完全唔需要嘅。收埋。因為咧，我只係需要攞翻我嗰個 perfect trick light 咧就可以啦。當然啦，佢呢個 perfect trick light 咧有少少唔同嘅。掹咗個中間去原裝嗰隻電池啦。佢呢個尺寸咧剛剛好咧就可以 fit in 嘅。即係可能有啲人會擔心，喂，你擺嚿鋰電池喺中間，會唔會好危險啊？但係你望下咧，佢咧係完全唔會趌出嚟咁。你可能見到佢凸少少咧，係因為咧我呢個係海綿膠紙嚟㗎，咁裏邊咧有 cushioning 㗎。如果你之前有睇開我啲 research 嘅話咧，你都知道 perfect trick light 嘅好處㗎啦，7種顏色幾種閃法20幾30種配搭嘅。我又將佢改咗做呢個 USB-C 頭咁佢 last 幾耐咧？大概都2個半至3個鐘嘅。絕對夠做啊！呢隻 Locker Truck Light 最大嘅缺點係咩咧？就係暫時選擇好少。即係你睇翻 Grind King 去 FTWG 嗰個 broadcast 啦，咁佢嗰啲新 truck 咧就俾關稅卡住咗，好慘。大貨咧好似都未派到去俾美國嘅。即係我手頭上呢個係 Secret Production 啦Pirate Truck 啊。即係有啲後悔我冇買多個，咁所以咧我只係得一對咁同埋暫時 Locker Trucks 啦，佢都個 size 都唔係話好多嘅，最闊咧都係去到8.75嘅啫。即係我啲 Perfect Trick Light 咧，即係放咩板都得噶嘛。呢個 Locker Truck 咧就有少少麻煩啦。即係好消息咧就係即係其他有板友試過啦。佢呢隻Locker Trucks 嘅 base plate 咧係可以配到 Slappy 嘅 hanger 嘅。我自己試過都可以就將個 base plate 真係放落個11寸嗰度，11寸11寸嘅 Slappy Y Boy 即係如果你想用呢個 Locker Truck Light 喺啲闊啲嘅板度咧，你就要做多少少功夫啦。即係你要自己將佢即係移形換影借屍還魂諸如此類啦。咁同埋咧我嗰啲燈唔係 perfectly align 嘅。即係如果我自己重新設計咧，我就會想將嗰個 charging port 同嗰個開關掣咧擺喺中間個燈擺兩邊咁但係呢個咧我就留翻俾 Grind King 佢自己做啦，因為即係我係可以整到我 custom 想要嘅嘢，但係咧永遠都比唔上你喺工廠裏邊做嗰粒 IC 板自己倒模再整過，咁所以啦
即係如果想嗰啲燈個 alignment 靚啲啊，舊電大啲啊，叉電位擺得好啲啊，開關掣順手啲啊，呢啲我都係留翻俾 Grind King 自己做啦。即係既然佢同中國嘅廠聯絡開，咁你喺中國做翻呢一啲燈咧，絕對比我自己DIY 咧容易好多嘅，亦都做得靚好多添。燈嘅賺嘅水位咧，就比起 truck 咧好好多嘅咁可能有人疑話啦，即係呢隻燈捱唔捱得起啦？其實咧我自己用咗超過半年啦，即係練習各式各樣嘅 tricks 啊、deck 啊、build 啊乜都齊啦。咁咧從來未爛過嘅，即係佢個 track record 咧非常之好啊！即係除非你掉佢落水啦，otherwise咧你撞爛佢啊，或者因為衝擊而爛嘅機會咧，其實係好低嘅。即係而家再攝埋落個 base plate 裏邊啊，基本上咧你係冇乜可能整爛。好啦，就係咁啦 ，Grind King Locker Truck Light 即係佢呢隻2025年嘅最新設計咧，都 deserve 翻一個2025年設計嘅燈啦。即係呢隻燈咧就完全隱藏喺個 base plate 裏邊嘅，即係我可以話完全唔會影響到你做 tricks 嘅。即係唯一嘅唔好處就係你塊板可能會重咗幾十 gram 啦。即係但係我相信如果你裝咗呢啲燈之後咧，你塊板咧就可以由呢個80年代咧一跳咧就跳翻去呢個2025年啦。好啦，今次燈嘅 update 就係咁多啦。如果仲有啲咩有趣嘅嘢咧會攞上嚟同大家講咗嘅。好，又係我麥斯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